歡迎嚟到小紅姥姥的故事世界。Hello， 小朋友，我係小紅姥姥啊。今日我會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故事名係《歡樂無比麵包嘉年華》。歡樂無比麵包嘉年華，文圖野志明家，翻譯米雅，聲演小紅姥姥。呢度係麵包鎮，各式各樣嘅麵包感情融洽咁喺呢度一齊生活。鎮上面就快舉行一年一度嘅麵包嘉年華啦，大家都期待住麵包大遊行嘅日子，到時候就會有好多唔同嘅麵包排住隊喺度行，一路展示住自己最得意嘅裝扮喺度遊街。果醬麵包們講：人哋要搽一堆草莓果醬去參加大遊行㗎，我要搽蘋果醬。紅豆麵包、奶油麵包，仲有菠蘿麵包，佢哋都好搏命咁做緊準備啊！我哋唔可以輸㗎。聽到果醬麵包講嘅說話，小吐司都開始諗自己要以點樣嘅裝扮去參加大遊行。小吐司都會同佢嘅兄弟姊妹一齊參加大遊行。一入屋企佢就講：我哋都要加油至得啊！吐司哥哥問：就搽一啲品質唔差嘅奶油咪得咯？咁樣仲唔夠咩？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咁樣都冇咩好睇。我哋要令大家大吃一驚先得㗎。咁就搽朱古力醬啦。哎呀，人哋比較想搽果醬喎。唔得唔得唔得，要放埋芝士。豆沙餡都唔錯啊。每一樣都好似好好咁喎。哎呀，今次點樣揀好啊？啊，係啦，全部都放上去，咁樣或者都唔錯喎。小吐司喺身上面搽咗朱古力醬同埋果醬，亦都放咗少少芝士。就連紅豆餡都搽埋上去。小吐司苦笑咁樣講：哎呀，全部都溝埋晒一齊啊！突然間有個聲音講：呵呵呵，又唔係放得多了就會贏。講呢啲說話嘅就係將草莓同埋鮮奶油堆到成座山咁高嘅吐司哥哥。吐司哥哥一副胸有成竹嘅樣，重點係睇你呢啲配料點樣搭配，點樣堆疊嘅啫。大家都攞起草莓同埋鮮奶油喺哥哥身上面搭完一層又一層。哇，好有型啊，實在太有型啦！再搭多啲啦。吐司哥哥都跟住士氣高昂，多啲啊，再多啲啊！就喺呢個時候，多啲啊，再多啲啊，多啲！哎呀！實在搭得太多啦，好痛啊！突然之間，小吐司握拳頭打咗一下手掌心，佢就講：係啦，我有個好主意啊！只要咁樣做，保證能夠令大家目瞪口呆啊！只不過淨係靠我哋呢係做唔到嘅，我哋就要叫埋其他吐司過嚟幫手。小吐司將本身冇諗住參加大遊行嘅吐司朋友都叫埋過嚟幫手。喺嗰一晚，四方形嘅黑影一一咁往小吐司嘅屋企靠近過嚟。麵包嘉年華嘅日子終於到啦！bang bang bang，煙火聲一響起，大遊行就開始啦。各式各樣嘅麵包一個接住一個咁走過嚟。紅豆麵包講：我哋呢群包包住各種餡料㗎。菠蘿麵包講：睇下我哋砂糖亮晶晶㗎，係咪好靚呢？熱狗麵包卷講：捲成咁樣，係咪好犀利啊？接住落嚟，終於輪到小吐司佢哋出場啦。
吐司吐司吐司絲，鬆軟 Q 彈吐司絲。小吐司一家同埋好多吐司同伴唱住歌上場啦！吐司吐司吐司絲，吐啊抹啊吐吐抹抹，加呢個加嗰個全部都不錯。吐司吐司吐司絲，小吐司喺佢哋身上面又塗又抹，仲加咗好多配料，然後跳出去。嘿，呵嘿，睇下我合體大功告成！我哋係好長好長嘅三文治遊行隊。喺旁邊觀賞緊嘅麵包們既驚喜又開心。哇，實在太犀利啦！吐司你哋好厲害呀！吐司吐司吐司絲，小吐司佢哋充滿自信，精神抖擻咁抵達咗嘉年華會場。大遊行結束之後，所有麵包們又唱歌又跳舞，真係好開心啊！麵包嘉年華，歡樂無止境。小朋友，故事講完啦，呢個故事係咪好有趣呢？下次見，拜拜。如果你鍾意我嘅故事，不妨點一個讚或者按訂閱啦，多謝晒。